點解今日無啦啦要講富途？因為最近成個幣圈、股圈都喺度瘋傳緊一單大嘢，甚至有人收到風話富途好似出個事，搞到全香港幾百萬個用戶個聲都嚟一嚟，個個都喺度問：我擺喺寥寥月面嘅私房錢、血汗錢，究竟仲安唔安全？如果你依家倉月面持有幾手騰訊、美團，或者買咗堆美股，今日呢條片你真係有由頭到尾聽清楚。我哋精譯無單止要猜這富途係咩真係可燒屎乎，仲要拉埋佢嘅死對頭老虎證券同埋長橋證券一齊入嚟比拼一剎，睇下今次邊個傷得最重。而你作為一個普通投資者，又應該點樣去保護自己嘅資產？講返正題先，好多人一聽到出事呢兩個字，第一個反應就係什麼疾利、什麼捲款普路。大家冷靜，首先要明白富途喺香港嘅實力。我哋先有睇睇一組數字，截至目前為止，富途喺香港嘅註冊用戶已經突破咗200幾萬個。你又知道，香港總人口都制得700幾萬人，扣除咗啲太細個嘅小朋友同埋各位老人家，基本上每2、3個有自理能力嘅香港成年人月面，就有一口子係用緊富途牛牛。所以如果富途真係好似幾年前啲虛擬貨幣平台咁一玩清大，成個香港嘅金融市場基本上同世界末日係冇分別。咁究竟今次大家口中嘅出事係指乜嘢？其實追根究底係同早幾年內地監管風暴延續落嚟嘅跨部政策有關，加上近期陸續有啲關於跨境券商違規或者天價罰款嘅傳聞重新被炒熱。大家應該仲記得喺2020幾年嘅時候，內地證監會就已經點名批評過富途同埋老虎，話佢哋喺內地冇牌照嘅情況之下，向內地居民提供跨境證券服務，屬於非法經營。當時呢個消息一出，富途嘅股價喺美股市場跌到不省人事，好多股民都嚇到瀨尿。但係大家又分清楚一個好核心嘅概念，就係內地嘅監管同香港嘅資產安全係兩碼子嘅事。香港人最關心嘅問題永遠都係我擺喺入面嘅錢安全嗎？要答呢個問題，我哋又從香港法例同埋監管機制去睇。富途喺香港係持有證監會認可嘅1號、2號、4號、7號、9號等牌照嘅正規持牌法團。香港證監會對於持牌券商嘅要求係極之嚴格，其中有一條好重要嘅鐵律叫做客戶資產隔離。簡單啲來講，不論你係喺富途、老虎定係長橋買股票，你入落去嘅現金同埋你買咗嘅股票資產係唔可以同券商自己本身嘅營運資金混為一談嘅。你嘅錢會被存放在獨立嘅信託戶口入面，就算有一日呢間券商因為自己做生意時打品，或者因為被政府罰咗一筆天價罰款，而導致母公司破產倒閉，清算人去清盤嘅時候，都係無權動用呢個信託戶口入面嘅資產，因為啲股票本身就係登記喺你名下，或者由中央街信系統入面嘅獨立託管戶口幫你代持緊。更何況香港仲有一個較投資者賠償資金嘅防線，萬一真係有券商不幸違規倒閉，而你又發現月面嘅資產出現違規損失，呢個基金會為每個投資者提供最高50萬港元嘅賠償上限。如果買美股，富途背後亦都有美國證券投資者保護公司提供高達50萬美元嘅保障。所以單憑資產安不安全呢？一點大家暫時係唔需要盲目恐慌。你戶口入面嘅幾連萬、幾百萬唔會無緣無故一覺醒來就化為烏有。不過安全歸安全，今次呢場跨境券商嘅生存大戰背後反映出嘅行業危機，先至係我哋最需要關注嘅地方。講到實力雄厚應行天價罰款，我哋就必須要將富途、老虎同埋長橋呢三大券商擺埋一齊嚟稱一稱。首先講大陸富途。富途之所以喺香港可以咁認證，最主要原因係佢背後有個超級大金主騰訊。喺富途啱啱起步嘅年代，騰訊就已經係佢嘅戰略投資者。富途嘅創辦人李華本身亦都係騰訊嘅第7號員工，資歷非常之深。有咗騰訊呢個富爸爸喺背後撐腰，不論係喺技術層面、用戶流量，定係最現實嘅資金實力上面，富途都屬於天花板級別。就算面對前幾年內地監管機構嘅整頓，富途都有足夠嘅本錢同埋血條去撐過去。佢哋好快就將業務重心轉移去國際化，去開拓新加坡、日本、馬來西亞甚至美國市場。2020幾年的今天，富途海外的盈利佔比已經越來越高。對於富途來講，
就算真係有吞一筆天文數字嘅罰款，或者完全放棄晒所有內地巡訂客戶，佢都依然可以靠住香港同海外市場嘅龐大基數自述生存。佢嘅防禦力同血量無疑係三間月面最長嘅。跟住我哋睇下二哥老虎證券。老虎證券喺定位上一直同富途有啲好感，但係如果你仔細去睇佢哋嘅底子，仲會發現老虎嘅壓力其實比富途大好多。老虎證券背後嘅股東包括美國知名券商盈兔證券，仲有小米等等。雖然被整都活躍，但同騰訊相比，始終差咗一個級別。最致命嘅係，老虎證券以前對於內地市場嘅依賴度比富途更加高。當內地監管一刀切，唔容許呢類跨境券商自説招攬內地新客戶嘅時候，老虎受到嘅衝擊是極之明顯。雖然老虎呢幾年都瘋狂喺新加坡同香港燒錢做宣傳，送一股蘋果，送幾百萬超市現金券，試圖去搶海外客，但係佢哋嘅資金儲備始終冇富途咁雄厚。如果就面對新一輪嘅監管風暴或者突如其來嘅天價罰款，老虎有應限嘅難度會高好多，財務上嘅防線亦都比富途脆弱。最後一間就係幾年靠住主打社交 AI 功能同埋低手續費迅速崛起嘅長橋證券。長橋相對來講算係好此之秀，佢背後嘅團隊好多都係來自阿里巴巴。長橋好聰明，佢喺創辦初期就已經知道跨境監管呢條間線唔好行，所以佢哋一開波就將自己定位得非常國際化，重點放喺香港、新加坡同埋其他東南亞市場。佢哋嘅平台主打所謂嘅社交投資，同埋近年好行嘅 AI 選股分析，吸引咗一班20-30歲中意新科技嘅年輕新一代。因為長橋本身歷史包袱冇富途同老虎咁重，佢以前累積落嚟嘅內地違規巡量客相對少好多，所以如果單純井離地跨步監管罰款嘅個風險，長橋反而可能是最不受影響嘅一個。但長橋嘅短板亦都好明顯，就係佢嘅體量、資產規模同埋品牌歷史都遠遠比不上前兩者。喺風高浪直嘅金融市場入面，小危尾係一件事，但抗風險能力始終係差咁啲。咁樣對比落嚟，富途、老虎、長橋邊個最生？答案其實好明顯。如果單純由內地監管、政策風險以及應付天價罰款嘅承受力來講，最傷敵絕對是老虎證券，因為老虎正卡咗喺中間，佢既沒有富途咁樣富可敵國嘅現金流，同埋騰訊爸爸嘅無限期支持，又未有長橋咁樣輕裝上陣、冇歷史包袱嘅優勢。老虎過去幾年嘅財報都顯示出佢哋喺轉成國際化嘅過程入面，營銷成本居高不下，賺錢能力受到好大考驗。一旦就遇到大型嘅利空消息，老虎嘅股價同埋市場先先受創程度，往往係三者之中最大嘅。相反，富途雖然樹大周風，每次有咩風吹草動，都一定係第一個被推上風口浪尖。但因為佢跌之後，加上喺香港嘅龍頭地位已經根深蒂固，只要香港呢個基地唔動搖，佢就基本上立於不敗之地。而長橋就屬於行埋一邊睇底牌嘅狀態，只有前兩位大佬喺前面遮風擋雨，佢就可以自述喺細分市場入面塞納啲注重體驗同性價比嘅散戶。講到呢度，作為普通市民嘅你一定會問，既然係咁，我死無死即刻將啲錢由富途或者老虎度搬走，我死無死轉返去啲傳統嘅大銀行，或者轉去老牌嘅本地華資券商。我哋不妨理性咁去分析一下呢個問題。好多香港人之所以由傳統銀行轉去用鳥鳥、用老虎、用長橋，最主要原因係咩？咪就係因為傳統銀行太冇好用咯。十幾年前我哋買一手股票，手續費最低消費有100至幾百蚊港幣，仲要收你每個月或者每年嘅股票託管費。最慘係個手機應用程式界面老土、更新慢，想睇個實時報價都要另外收費，或者要不斷咁重新整理。當網絡券商出現之後，成個市場嘅生態完全被顛覆。一試免用，免費實時串流報價，24小時可以隨時月錢出錢。而家討論區越露到好似連登咁，大家可以喺月面吹水晒張單出嚟，互相拼。呢種極致嘅用戶體驗係傳統大銀行好難喺短時間之內複製到嘅。如果你因違經而將所有資產幫返去傳統銀行，你必須要接受幾個代價。第一，交易成本大增。雖然依家有啲大銀行都打着免用嘅旗號，但魔鬼往往藏在細節入面。平台費、大數股息費、存倉費加埋，
分分鐘貴過你買股票賺個幾百運，辦事功能上你倒退。習慣咗喺牢樓睇長線嘅 K 線圖、資金流向、股東持倉分析嘅人，轉翻去傳統銀行個 app， 你會覺得好似由智能手機用反諾基亞咁，極之唔習慣。所以我個人嘅建議係，無需有因噎廢事，但必須要學識分散風險。古人都有話，雞蛋唔好擺喺同一個籃入面，呢句說話喺金融投資世界入面係永遠嘅真理。無論你對富途只有信心，或者你覺得長籌老虎只好用，你都不應該將你人生中100%嘅資產全部放喺單一一個平台入面。比較理想嘅做法是根據你嘅資金規模同埋投資策略去進行分流。例如，如果你有一筆好長線，打算擺幾十年嘅資產，準備用嚟收息或者買盈富基金，長線持有騰訊、美團嘅一部分大額而且互惠頻繁交易嘅資產，你大可以放喺本地實力最雄厚嘅頂級大銀行入面。雖然手續費貴手數，但買嘅係絕對嘅安心。而且傳統銀行喺處理大成資產大池上面，歷史同商譽確實係令人最放心。而你平時用嚟炒出炒入、買美股期權、炒高風險科技股，甚至短線玩衍生工具嘅資金，你就可以放喺富途、老虎或者長球咧利往流傳上，因為佢哋嘅落單速度快、功能齊備、手續費低，最適合用嚟做高邊率嘅短線操作。就算退一萬步講，萬一其中一個平台真係遇到突發嘅極端情況，需要暫停交易幾日，你喺其他地方都依然有足夠嘅彈藥可以動用，會唔會一瞬間令到自己現金流斷裂？講到底，今次所謂嘅富途出事傳聞，其實不過係成個互聯網券商行業在面對合規轉承池入面必然會遇到嘅陣痛。從2020幾年嘅發展趨勢嚟睇，網絡券商已經度過咗野蠻生長嘅年代。以前邊個送股票送得狠，邊個宣傳做得大，邊個就能夠搶到客。但走到今時今日，不論係監管機構定係投資者自己，大家睇嘅都已經無再單純係邊個好玩，而係睇邊個合規，邊個嘅底子夠硬，邊個可以喺多國政府嘅監管之下，依然做到游刃有餘。香港作為一個國際金融中心，我哋嘅監管制度一直都係處於世界前列。正正因為有咁嚴格嘅香港證監會喺後面睇實，我哋先至可以喺面對各式各樣市場傳聞嘅時候，依然可以好理性、好有底氣咁去分析自己啲錢究竟啱唔啱存。富途、老虎、長橋呢三駕馬車，未來好大機會會繼續喺香港同海外市場鬥落去。而對我哋呢班普通散戶嚟講，最重要嘅無係去同某一個平台談戀愛，無需要在任何一個品牌嘅市中，邊個平台好用，邊個平台俾到優惠，邊個平台安全，我哋就用邊個。保持靈活，學懂分療，保持警惕，咁樣你就可以喺呢個風高浪急嘅股市入面賺錢賺得安心，瞓覺都瞓得穩。大家對於呢次富途嘅傳聞有啲咩睇法？你依家自己倉入面又自用剪邊一間券商為組，你有驚唔驚呢啲網絡券商有一日會突然出現問題？不妨喺下面留言一齊理性討論一下。如果你覺得今日呢篇差紙對你有所啟發，幫到你重新檢視自己嘅資產安全，記得幫手點個讚，分享俾你身邊一樣用展、流流或者其他證券 app 嘅親朋戚友，等大家都可以死一嚟定先換。今日就同大家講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